呢度打麻雀有小靚狗同 OK， 尋晚冇嚟，今日中午同大家補翻，陪大家食飯。好，起手一砍5萬下，牌仲可以。打埋最後一隻翻牌先。中午食咩餸啊？發嚟睇下得啩。套摸對5同打隻8索，而家嗌牌叫。未出過唔係翻牌。OK， 嗌到啦，而家叫啦。OK， 摸到9萬字摸，5隻馬嘅。第二鋪。你後邊衝字，你二數都唔係好，摸對北風。慢慢摸翻你後邊幾隻男嘅啦，要叫糊應該都好快嘅。仲咁考慮過嗰碰喎碰，我都短嘅，主要係真係二手或者4，就我沒碰過。碰，咁而家嗌牌叫。碰他。碰，咁啊，我選咗單調兒童嘅。啊，咁啊，咁打7、9萬咯。神啊！呢家冇榮耀啊！東啊！唉，咁好彩都打咗9萬啫。好，打埋隻東啦，咁而家叫4飛。全部飲緊呢四分分成一張，而家快過。哇！絕張3萬，5隻馬嘅都係。第3鋪。一摸摸砍5索先。哇！2隻牌摸咗2砍，認死。哇！仲撳咗我得個4索，係咪真㗎？咁而家嗌牌叫。哇！卡窿8萬，咁打4筒啦，我拖7筒。啱個5索型啊，執返隻4索先。OK， 自摸5隻馬，最後鋪。起手又砍4萬。我直接分手嘅。反正都係佢啦，唔好打片。好摸對1索，咁就3、6、9開下隻9啦。哇！而家有2砍在手，好型啊！超級多槓。好，摸對6同而家拖牌。碰即刻掉鬼，係咪真㗎？咁呢一 round 你哋小心咯。好，你哋好彩。